呢度仲有餐廳喎，海南雞飯17.9喎，林順記。呢度會唔會係食潮汕美食嘅咧？因為左下角呢個咧似上嚟嘅豉油雞，哇，好吸引咁喎！嗰啲豉油啊後上嘅，咁下邊有盞燈熱住嘅，咁啊好食咗呢啲咪有胃口咯。佢又唔算太辣喎，佢而家睇知我哋啲廣東人都係唔食得，所以都係啊，唔會太油，即係少量油梗係要有啦。但係真係啊，睇見上邊啊，唔會係一層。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又嚟到晏晝啊！今日咧係星期五嚟嘅，咁啊今日咧約咗老婆嚟芳村，不過今日嚟芳村唔揸車，坐地鐵。呢度就係芳村站啊，11號線新開通喎。不過據說下個月尾又有一條線新開通，約定咗老婆啊11號線等嘅。咁先頭呢度咧就係1號線。如果大家以前有喺芳村坐過地鐵就知道啊，其實面前呢一部分咧個舊嗰啲磚咧，嗰邊係舊嘅線路嚟嘅，呢邊就新嘅。呢邊仲有個咁靚嘅屏幕添喎，阿姨喺度欣賞緊。啊，唔係，係靚女。但係呢個站又好似冇乜特色，因為其實咧廣州嘅地鐵站咧係要有特色㗎。如果有香港觀眾唔知咧，就你諗下宋皇台站係點就知㗎啦啊！即係裏邊係會有啲文物擺喺度㗎嘛。咁咧，芳村有咩特色？養金魚咯，係啊，呢個算唔算係啊？我覺得唔係咯。花咯，養花、種花、賣花咧，呢度都見唔得多咯。哦，前邊有一個。要向大家推介呢度咧，其實呢度啊係可以買茶葉㗎，咁啊所以咧大家想買茶葉咧就可以嚟呢度啦。一次睇芳村11號線咧，應該講係11號線嘅地鐵線路圖咧，都可以好多故仔講。佢係一條環迴線，我哋而家喺呢度。咁啊，佢可以咁樣坐上去，又或者往後坐。我哋等人會去大涌口、沙涌，唔知啊。咁但係如果要買茶葉咧，就呢度咯，石圍塘。你仲可以過翻去如意坊啦。咁我約咗老婆喺呢度等佢嘅，因為係新開線路咧，有好多細節位啊，都係比較新嘅。譬如話，好似咧佢嗰度會寫住弱冷、強冷同埋弱冷咁嘅，咁啊講明咧嗰個車廂邊度會特別凍咯。其實舊嘅1號線係做唔到㗎，嗰號車太舊啦。咁而家啲新車就可以咯。另外仲有，如果你約咗朋友啊等啊咁你咧就首先第一件事你要搞清楚佢喺邊度嚟。第二個大家睇唔睇到上嗰度有盞燈，個4字隔離嗰度咧寫住車廂1，咁你咧就可以同你嘅等緊嘅人講啦，我喺車廂1啊，咁佢落咗車佢就知道，要行去前邊啦，咁1就係喺前邊㗎啦，係咪？咁另外咧喺車廂裏邊咧，亦都可以睇得到嘅。哇！呢部車嗰個塗裝好似高鐵咁嘅，據說呢個都幾快嘅開得，不過唔夠18號線快咧。咗一段時間，哇！呢個11號線咧，原來間隔好耐㗎。大家睇唔到8同埋16咧，咁即使話個8分鐘先至一部車㗎。呢度入緊站啦，老婆喺下一部車，仲要7分鐘先到咯。佢話佢啱先喺中山8啱上車啦，咁嘅喎，咁啊等下都冇所謂啦。嗰陣時候咧，又同大家吹下水，一件事情係咁㗎。大家翻到嚟咧，近期啊就或者咁講啊，唔好講翻到嚟，係近期都一定要保重身體嘅，因為咧呢個新冠病毒啊又越嚟越嚴重啦。咁啊我唔知關唔關呢個開冷氣嘅事啊。包括我自己，其實我冇發燒、感冒、冇咳嘅，但係總覺得呢啲氣唔夠咁啊。究竟係我年紀大咗講得嘢多啊，有陣時係點我唔知啦嚇。我唔講我自己，講人哋。咁大家有冇睇新聞咧？著名嘅男歌手啊，陳奕迅先生啊，咁開緊演唱會賺錢㗎嘛。咁但係咧，佢都證實咗自己係中咗招咯。
咁中咗招唔開得演唱會呢個就已經有公告，包括我自己有時候聽收音機咧，咁有啲節目主持人佢哋自己都會講㗎，因為就話哎呀已經冇咗幾個人啦，又佢哋要翻去休息啊，點解啊？係啊新冠咯咁。咁點解佢哋會特別容易？因為佢哋係密閉空間啊嘛，唔同我哋起碼喺戶外會行啊。佢哋密閉空間用不停講嘢，其實係真係容易中啲嘅，啲冷氣機啊各種，可能啲電台又舊咧，咁啊無端端又得翻一個人，又或者成個晏晝都播歌，咁佢哋支又唔敢講喎，咁啊睇下嗰啲社交媒體先知，哦原來又中招，有啲嘢直頭講埋出嚟添啊，唔同以前咧最好唔好講啊嚇，依家講，所以大家翻到嚟一定要注意，如果喺呢度翻嚟嘅話，其實戴個口罩會好啲咯，因為我哋呢啲啊唔怕死嘅，算嘅啫，懶鬼得戴口罩嚇親人咁解嘅啫。嗱，繼續等車啦，嗱如果仲要等到第三步要21分鐘啦，廣州嘅地鐵咧係密好多㗎。嗱，我唔係話要用香港比點樣我快你慢，因為香港東鐵線係清朝嗰陣起嘅，慢係好正常嘅啫嚇，唔行得快嘅好叻㗎啦。確實咧，廣州地鐵係快啲嘅，就算係1號線都係。不過11號線就真係慢啲。我記得嗰陣咧5號線啱啱開嘅時候啊，5號線翻去啊外母屋企同埋自己屋企㗎嘛。咁以前咧個星期都會翻去啊，個女細個嗰陣咧要俾阿婆睇下先至帶㗎嘛。依家就唔翻去啦。嗰陣啊啱開始嘅時候啊，好耐一班車㗎，因為我哋咧又抱住 BB 咧上車，人哋先讓位嘅，如果唔係坐唔到。依家就唔會啦，一來人啊少咗，二來車又密咗，基本上咧除非係朝頭早翻工時間咯，如果唔係基本上都有位坐嘅。同老婆通個電話啦，佢咧就話喺車尾，咁我要行翻去車尾啦。有嗰個 number 咧就方便啲咯。嗱個月台就係咁多人啦，其實不多㗎。咁同埋早幾日我去到香港咧，係冇坐過港鐵嘅。接到個老婆啦，喺度咧同大家講個古仔。大家見唔見到好多燈飾？咁啲燈飾通常有幾種嘅，第一種咧就係呢啲叫燈飾，第二個咧規章制度一定要開燈嘅，仲有幾種咧就係嗰啲廣告燈箱啊，咁啊叫公益廣告。公益廣告係咪冇開燈先？係咪先？嗱，大家記住喎。咁啊再轉過嚟呢邊咧，呢啲係收錢廣告啦。呢啲係俾咗錢嘅，俾咗錢唔開，人哋告到佢一副，係咪？咁點解咧？我其實同我老婆一直都有呢個疑問嘅。哇！呢啲唔開咁點辦㗎？唔得㗎噃，咁啊俾咗錢嗰啲唔開唔得㗎，記住啦。咁咧我咧就問咗人啦。以前咧做嘢嘅時候咧有實習生，咁咧佢就去咗廣州地鐵做嘅廣告公司啊，咁啊開發票負責。咁咧我就問咗佢點解，佢俾我嘅答案係咁嘅，大家睇下收唔收貨啊？因為燈箱裡面太熱啦，會導致咧成個車站發熱，所以呢啲咧係唔開嘅。你知唔知點解？我問咗人啦，點解唔開？點解唔開啊？熱過頭，佢係會令到個車站台變熱，所以唔開燈。你覺得呢個答案合唔合理啊？節能都好緊要，啱。係。咁其實係好事，好過衝大頭鬼。係啊，衝大頭鬼，廣州唔會嘅，從來都唔會嘅。呢個叫降本增效啊！咁我哋咧都發現得到啊，地鐵車廂裏邊，因為線路又確實就真係好多。咁啲線路咧有啲開到好遠噶嘛，咁啊確實咧好多站台嗰啲地鐵工作人員啊，個密度比以前係少咗㗎，係啊。咁但係搞衞生嗰啲嘢一樣係要做翻咁足㗎。其實咧真係要俾個拉佢哋廣州地鐵嘅，即係功夫一樣係要咁做，但係人少咗，工資有冇升我唔知啦嚇，呢啲唔關我事。咁啊地鐵線路越開越多，大家都要辛苦，尤其而家呢個時間段仲好啊，未到落班時間啫，一到落班時間啊冇得唞嘅。呢條算舒服嘅，新開啊嘛。新開同埋佢橫啊，佢唔係嗰啲東西走向，係嗰啲叫牛馬線，東西走向啊嗰啲。牛馬即係咩咧？即係打工仔嚇。佢連天河做牛做馬，牛馬就係咁解啦。即係連接天河。呢個去唔去天河㗎？
好似去咩車陂定即係佢唔咩係一條線直道咯，哦，即係嗰種嗰啲咩3號線、5號線、6號線。啊3號線就最恐怖㗎啦。白㗎嘛，6號線最離譜。6號線最離譜啊！3號線啊，有嗰啲外國人啊，而家多咗外國人啊嘛，佢嚟到喺度拍攝點樣3號線逼車，會好辛苦啊。6號線都係好短啊個車廂。但係而家冇乜人啊，其實到收工時段好多人嘅。而家冇人係好正常，而家4點半嚟到呢邊啦，呢邊咧就係舊線路嚟㗎啦。睇下啲瓷磚咧都係咁舊㗎，正常㗎。啲線路啊，1號線啊手扶梯都冇㗎。譬如話我經常會出現喺嘅西門口地鐵站啦，有一部分就係冇手扶梯上去㗎咯。場大雨到依家終於停雨啦。哦，出咗嚟呢度就係阿婆牛雜嗰度咯。執翻阿姨喺度掹面毛啊！掹面毛啊！呢邊行入去就係綠居路啦。嚟到呢度咧，就係每一次經過都要再睇下監工下佢進度變成點啊，係嘛？講笑啫。呢度呢啲樓價貴啊，呢幾棟華潤嘅。邊度舊啊？我嗰個可能唔拆得㗎。嗱，正前方呢個位置。咁喺呢度一過去咧，就已經係黃沙嚟㗎啦嚇。就變成咁樣，呢啲500-600萬一間喎，得唔得？主要睇啊！嗱，嗰個平，恆麗灣畔平啲，恆麗灣畔係老牌啲嘅，舊啲嘅。咁啊，面前呢啲已經開售㗎啦，應該喺呢度附近啲樓價係咁嘅。嗱，譬如話綠居路小區啦，1.9萬。上次咧拍攝嘅時候啊，有觀眾都講過啊，以前佢就喺嗰度住㗎，即係裏邊嗰堆舊屋咧。而家就得翻8套2手房賣緊咯。係啊，嗰度唔差㗎，嗱60幾萬、50幾萬㗎咋。呢個公寓嚟嘅，呢個唔關事㗎，呢啲唔關事㗎。佢應該係撳入去呢個嗱咁樣睇嘅，咁都係，咦？點解全部都係公寓嚟嘅？公寓啫。公寓啫，原來都睇錯。綠居路西小區公寓嚟嘅。咁即係附近應該都冇乜樓賣緊啦。咁啊，仲有一個恆麗灣畔咯。恆麗灣畔喺邊啊？冇嘅。手機軟件睇唔到啊，就係正前方嗰度咯。芳村嚟講比較老牌嘅住宅啦，幾好㗎啦已經。即係有小區管理嗰啲啊，唔係好似面前呢啲舊以前宿舍改建嗰種喎。以往我哋揸車經過呢度咧，就經常都會塞車嘅。咁啊，而家呢個時段好啲，因為我唔係喎，呢度都係會限行嘅喎。仲有啊，嗱，以前咧呢個係電車嚟㗎，106啊，依家變成咁咯喎，陰公喎。嗱，我哋啱先話講過咧，廣州係一個比較務實嘅城市啊，冇錢就係冇錢。而家好多巴士啊，cut 咗佢，冇錢啊嘛。有啲過江渡輪道 cut 咗佢，咁真係眾說紛紜嘅呢件事情。首先咧，第一個咧，因為巴士咧係 for 嗰啲點講平民百姓用㗎，咁 cut 咗佢真係好陰功。但係另外有一個説法咧，就係、喂運凳嘅，無謂使啲咁嘅錢啦。而且咧，仲有一個事情就係、地鐵已經開咗咁多啦。舉個例子啊，譬如話大家去得比較少啊，天河城外邊咧咪有幾趟 BRT 嘅。我有時一年都會坐1到2次嘅。係真係好快嘅，喺嗰度坐 BRT 翻屋企，好快，因為佢冇限制㗎嘛。咁但係問題係佢又真係令到天河嗰啲交通咧越嚟越差，眾說紛紜。不過咧講咩都冇用啦，眾說紛紜都冇錢 cut 咗好多。個原因就係大家都係開電雞啦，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大原因嚟嘅。但係咧反而揸車對 cut 巴士線路就冇乜太大嘅影響嘅啫。咁有好多咧就會合併咯。譬如話呢個19號車咁，就係喺德星路揸過嚟㗎啦。以前好似唔嚟呢度嘅。咁同埋咧有好多我哋以往都會坐嘅巴士咧，細個會記得㗎嘛。邊度去邊度咩27號嗰啲咧，有好多都會 cut 咗㗎啦。譬如話有一款車叫219巴士。以前喺國企翻工嘅時候，偶爾都會過去坐，會經康王路嘅，好爽啊！一上咗車咧，好似有少少似香港嘅小巴咁㗎。佢中間有幾個站係直接飛站過咁啊，翻到屋企好爽嘅，cut 咗啦。
呢啲15號線咁咧，以往都好似唔行呢度嘅，我都唔係好肯定嘅，因為一來又坐得少啦，二來咧真係因為經常會轉變啊，所以唔記得晒路。唔買啦嘛，今日買水果咩？如果要買嘅話，喺前邊呢度入去就係、芳村中市市場咯。其實落場雨都好啊，早兩日幾鬼熱啊。今日咧就涼爽翻。呢度仲有餐廳喎，海南雞飯17蚊9嘅，林順記。呢度會唔會係食潮汕美食嘅咧？因為左下角呢個咧似啊，似嘅潮汕腸粉。牛肉腸粉加皮蛋瘦肉粥16蚊9嘅，冇人正常啦呢個時間段。仲有清熱茶，哇6蚊一杯，仲買咗支涼茶添。呢個係祛濕茶，祛濕茶一定啱㗎啦。我同你講嚟到廣州，因為咧夏天就一定濕嘅。呢個係8蚊一支，還接受到。又行咗入嚟市場啦，咁啊睇下而家呢個時間市場係點咧？呢個係燒腩啊，平時我哋都會買呢檔嘅，而家就平到18蚊一斤咯，幾好啊呢個。仲有呢個啊，早幾日咧我喺荃灣啊睇見啊嗰個活雞咧，當然大家記住啊，品種唔同啊，價錢唔同㗎嚇，50蚊一隻，總之呢度就，而且呢度包湯添。我喺荃灣嗰度見到係170蚊港紙，咁你計翻落去我當86蚊啦嚇，150蚊人民幣咧就當係，咁啊呢度就50蚊。我亦都問咗人話，其實170蚊唔算貴嘅啦，喺香港啊，唔係講喺內地，內地就一定貴嘅，清遠仲平啲嘛，係咪？對比香港唔算貴嘅啦，係咪咁嘅咧？各位觀眾話俾我聽，如果你哋有睇荃灣嗰集嘅話，啱落完雨咁啊，開始有街坊出嚟買餸啦，有西瓜，而家買西瓜唔好住，晏啲先。不過咧唔買，依家未買住，還未買住，琴日已經想買㗎啦。嗱，好似呢啲咧3蚊一斤。我哋中意食黑美人嘅，有賣絲瓜呢度，我見到2蚊。咧我拍少一集影片咧，即係得個大方向嗰啲就唔會話事前睇定啲資料嘅。咁啊後尾咧咁啊起名咯喎，咁啊要查下資料㗎。哇！原來荃灣街市咧根據資料顯示啊，傳媒話咧嗰度係出租率即係2樓嗰度啊最低嘅全港嘅市政街市啊，有50幾個吉鋪。當時我睇到確實如此，咁啊下邊都仲幾熱鬧嘅，即係街鋪嗰啲啊，即係賣雞蛋嗰啲咧，咁啊但係樓上就真係差啲，即係賣雞嗰部分。至於呢度咧，其實都係廣州賣菜嘅一個平嘅地方嚟㗎，咁啊所以咧即係差距係會好大嘅。其實買嗰啲嘢都差唔多啫，好西瓜都係忍唔住啊，買咗個西瓜11蚊，不過好細嘅。有揸車咧就嫌佢細，冇揸車就嫌佢大。夏天已到，通菜亦都有得賣啦，1蚊半一斤。咁啊，仲有好多小食店嘅，朝頭早先開門，譬如呢個咁啊，黃友會開門㗎。而家傍晚就收工。嗱，仲有油麥菜，呢啲就唔算最亂嘅。早幾日咧喺香港見到嗰啲咧係18蚊一斤，呢度咧2蚊。咁啊香港嗰隻係靚過呢隻嘅，但係個價錢咧係18同2咯。度揾錢邊度使啊？啱㗎，買咁貴係啱嘅。不過咧確實即係我都有睇新聞嘅，荃灣上去深圳買餸，咁啊梗係冇北區咁方便㗎啦。咁但係其實咧都唔算話唔方便咯。嗱，我嗰日去過一次就知。坐車咁樣一陣就到啦。上去深圳買餸啊，係嘛？喺荃灣，哇！有冇觀眾係咁做嘅？有冇觀眾住喺荃灣咧？上去深圳買餸。嗱咁啊，對比兩地嘅物價咧，其實都係一件好有趣嘅事情嚟嘅。咁啊，如果大家冇睇嗰集影片咧，就可以睇翻啦。譬如話，我哋買嗰啲相紙，嗰啲相紙係要日本寄過嚟，一定係香港平，冇嘢好講㗎啦。
後尾再計翻啊，再慢慢計翻，其實圍到係買兩盒送一盒咯，喺內地嘅價格。咁嗰日我係使咗佢打完折係90蚊港紙一盒嚇，咁啊我當9折咧，即係81，即係80蚊人民幣一盒啦。咁啊240蚊，但係如果喺內地嘅話咧係103蚊一盒人民幣喎嚇，咁即係大家計得到啦嚇。2盒1盒都唔止啊！呢啲嘢一定係香港底嘅。有大家經常講肥姨種啊，就喺呢度啊嚇，前邊呢度有一檔。咁喺呢個花地街梳道店呢度咧係叫做花地街道啊。咁啊，因為啲鋪租平，你自然咧就物價唔會貴嘅。終於見到有芒果賣啦，話要買俾個女。豬腰芒5蚊2斤，呢有樣嘢平啊，香港真平啊！榴蓮係啊，18蚊。唔知1磅幾一斤啦嚇，點計都計得贏㗎啦，都係平過廣州嘅。呢度咪就係肥姨種咯，鹹蛋黃肉粽10蚊4隻。咁佢工場咧就喺前邊講過好多次，每一次我都會講㗎嚇，就喺前邊工場。沿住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咧，就出翻去遠花路嗰邊啦，應該係即係好友多嗰度咯。咁啊都係買菜嘅好地方嚟嘅啫，平啊！又嚟到另外一個市場，其實咧兩個市場係連埋一齊嘅。咁呢度叫百合園市場啊，佢有室內部分嘅，呢度係室外部分咯。咁都係賣下水果啊。咁但係呢度咧就會多咗啲餅賣嘅，無論係中式嘅啦、西式嘅啦都有嘅。另外仲有，但係大家再睇下呢度。所以點解當時我喺荃灣見到嗰個價錢，我都覺得唔啱嘅應該，但係後尾睇過係真嘅啦。內地都要咁嘅價。翻資料咧，佢講啊，個老細講自己話係好似話限購嘅，咁咪一次過俾人買晒唔得噶啦。咁另外咧，仲要係佢話每日限量，啊買嘅人都係限購咁講。咁然之後就佢話一日啊，淨係嗰啲雞蛋啊都蝕6-7千蚊啊，係咪真嘅咧？時都有買餸㗎，都有留意菜價㗎。咁喺內地咧，大多數其實都係一樣嘅，佢係會成餅賣㗎。咁有啲係斷斤買，因為如果屋企人多嘅咧，就會買一餅翻去嘅，方便拎㗎嘛。咁但係如果人少嘅，譬如話打工仔喺外省嚟到咁樣，幾可食得晒啊？就算一隻嘅都要食1個月啦。呢度啊，幾錢一餅啊？20蚊一餅啊都要。而家開始去食晚飯啦，芳村食晚飯絕對唔會貴嘅。咁啊，其中一間咧，我哋推薦呢個肥佬林。咁首先佢唔係野生㗎嚇，係食咩咧？有驢肉啊！以前芳村好多地方有驢肉食㗎，咁啊而家就少咗啦嚇。但係咧，佢都仲有嘅。冬天而家都應該有嘅，不過食嘅人少啲啫嘛。咁啊，除咗驢肉，佢仲有雞食嘅，就唔係淨係食呢啲咁啦。白切雞68蚊一隻，燒雞68蚊一隻，好大隻嘅。豆豉我都有48，紅燒乳鴿28，抵食嘅佢呢度。如果我哋有開車，就會將架車停喺呢度咯。咁啊，然之後又去買餸。今日冇揸車，除咗驢肉咁啊，梗係仲有魚啊！水庫大頭魚，哇！呢啲一煲過好味喎。佢哋係食煲㗎，一煲咁啊，驢肉片開煲，好似烚嗰啲牛肉咁咯。羊骨腩開煲，我哋好似食過羊骨腩。文昌雞開咗好耐啊，疫情嗰陣都有開嘅。係啊，未開工。或者呢個啊，32蚊，乜嘢4300？哦，老婆講呢個工資4000零蚊啦，係。
部長都係5000。係咁嘅，佢呢度咧阿老闆係會坐鎮嘅，就有好多嘢咧就唔使部長去處理嘅，部長咧淨係即係管住下邊啲人就係㗎啦。咁啊而且有老闆嘅咩收錢啊咩嗰啲全部唔使理嘅，所以工資低啲。如果有啲咧賺多啲嘅，咁啊梗係俾多啲錢啦嚇。對面仲有一堆餐廳嘅，湖南菜啦，湖南菜啦，呢個係川菜啦，萬州喺重慶㗎嚇，咁我哋都講川菜嘅，各種都有嘅，好多宵夜檔嘅。不過咧都係啲外地嘅咯，咁啊好似一間係食砂鍋粥，即係潮汕嗰邊嘅風味嘅啦。豬雜粥都有係嘛？我都有幾間潮州砂鍋粥嘅喎。好雞。嗯。砂鍋粥嗰兩間。砂鍋粥有2間，豬雜粥仲有個，仲有隻貓咪走咗去馬路中間添，佢過唔到嚟。不過唔怕，呢啲好醒目嘅。醒目到你一準備攞嘢出嚟食，佢就過嚟㗎啦。跟住佢話睇下有咩好嘢食。睇下有冇先。佢話我好肚餓啊！呢啲啊？呢啲佢梗係食啦。未必㗎，有啲貓唔食。有啲貓唔食貓條嘅。係啊。呢啲係有人養嘅，呢啲唔係流浪貓嚟嘅。好瘦。不過就瘦啲啊！喵喵。嗱，佢記起自己啲原來呢度有堆貓糧嘅，唔食啊！貓糧都貓條喎。食啊！佢聞下先，食咧幾正。即係佢唔想喺我個手嗰度食。啊！佢就要自己咁食。佢自己咁舐下先，佢又唔係好為食嗰種嘅，有陣時係叫埋佢啲朋友過嚟咧，佢望咗眼。幾中意食？係啊，好似仲幾中意食添。自己食埋佢嗰啲，不過有啲蟻啊。嗯。但佢就係唔會食你喺嗰度擠出嚟嗰啲，佢要擺低佢先食。擺低先食。佢就慢慢喺度食，覺得好開心啊，係嘛？但係呢個小區得佢一個啫喎，呢個後邊一個草地嚟嘅，可能係啲鋪頭嗰啲貓養嘅。剪咗就係絕咗肉㗎啦。係啊，絕咗肉嘅呢隻貓，咁應該就唔係家貓，可能係啲流浪貓或者喺附近盤踞嘅貓咪咯。即係如果你屋企養嘅貓，你幫佢絕咗肉，你唔會叫人剪埋隻耳啊嘛。係，冇錯。流浪貓。係喎，裏邊仲有一隻喺度黃色嘅有隻貓，下又有一間，下有一間，變咗笪草地喎，盛苑酒家。種咗樹啊！真係唔理解唔到。理解唔到。理解唔到。點解要種樹咧？地鐵站冇去到咁後㗎。地鐵站。真係唔知啊！佢有得租出嚟唔好咩？綠居路嗰度都已經拆到好鬼曬啦，想食嘅叫宵夜煲煲好。啊，宵夜煲煲好喺邊度我都唔知啊，拆到好多。煲煲好咪就係好似嗰邊嘅。高嗰棟嚟㗎。係。咁啊，我哋依家咧就去前邊紅棉苑係咪叫做？嗰度食溫祈福啊，係啊，溫祈福。成日中意嚟芳村就係有好多舊嘅記憶咧，就喺度消失中咯。譬如話對面嘅東百花地灣，呢度正對面。咁之前咧因為生意不善就結束過經營嘅，咁但係後來又重新做翻咯。呢個年代都係咁㗎啦。呢個年代係咁嘅嚇。即係佢可能到期。當時可能唔續約，後尾諗下租唔去又續翻佢。又嬲翻佢。係啊，我哋都嚟拍過影片，然之後全部嗰啲街坊嚟掃貨，我哋都拍過啦。寫啊，東百花地灣。係啊，咩再見，係啊，咩揮別芳村咁，但係最尾依家又開翻啦，真係太搞笑。揮別。嘅百貨商場，佢可能真係租唔出去，所以叫翻佢翻嚟繼續做。而喺疫情嗰陣啊，第一波啊，咁咧市區嗰啲都已經開始控制到啦，但係芳村突然間又變到好嚴重喎。咁當時咪封嘅，成個芳村封住咗，哇！搞到幾唔方便啊，好多人。
而家仲記憶猶新嘅。咁啊，嗰波係算第幾波疫情咧嚇？算第一波嘅話，而家算第幾波咧？不過而家都唔算第幾波嘅。其實咧，我相信呢個病咧，即係新冠病毒係會陪伴住人類好長一段時間嘅，應該係我覺得。因為如果唔係嘅話，譬如話你擁有咗免疫能力啦，就唔會有。其實唔係噶嘛，佢慢慢減退咗，咁就重新嚟過啦。即係只不過就冇嗰陣咁多未知因素咁解嘅啫。同埋大家知道要戴口罩咯。芳村美食多啊，繼續行。呢度又有嘢食啊！呢個係咩？食 pizza 嘅。你溫祈福啊？哦，前邊就係溫祈福，係啊。呢啲小朋友最愛啦，榴蓮 pizza。隔離就寵物店，就係東百百貨、東百花地灣百貨公司。咁啊前少少咧，仲有田園甜品都係唔錯，又係以前喺綠居路咧拆咗之後搬過嚟嘅。因為嗰度大家有機會可以翻嚟試下嘅，佢啲豬腳薑都唔錯嘅。我哋今晚咧就嚟呢度啦，係溫祈福酒家懷舊菜啊！佢哋呢度食呢啲咁嘅喎，99蚊套餐呢個咧就不如豉油雞有半隻。A 類選一款為一份啊！哦 ，A 即係左邊揀一個入去，喂咁99蚊都抵，都唔得。要有6個菜99蚊，大佬點可能啊？笑死人咩？咁但係就算而家99蚊都抵嘅。有時間比較早啊，客人慢慢開始過嚟咯。收工嗰啲梗係未有咁早到啦，都係附近啲街坊嘅啫。而家咧，即係香港啊，要啊賣菜啊，血流成河啦嚇。咁但係咧，廣州嘅飲食業咧競爭都好激烈嘅。呢啲咁又要有團購餐先得嘅。我哋決定係食團購餐嘅。咁但係至於係邊款咧，就睇下先。有開胃前菜啦，開胃前菜唔講啦，4選1，脆卜卜燒肉，寫明有10件，又或者叉燒。又或者係呢個係4選1，但係佢得2款嘅喎，睇唔明。咁啊，仲有懷舊經典蜆肉餅，五柳蛋、雞絲扒蛋白同埋鍋巴陳皮肉，我終於睇得明。哇！啲字咁細，阿叔點睇啊？我都已經好吃力啦。跳過4人餐，孖寶雙人餐應該就係先係嗰個，係啊。嗱，孖寶呢個咧就係咁嘅，玫瑰豉油雞咧即係豉油雞啦，紅燒乳鴿啦，燒肉啦，黃花魚啦，鵝腳翼啦，同埋馬崗鵝咯。咁呢度揀一個啊，唔係咁多個揀晒。又或者嗱 B 咧就選呢個炒牛河有冇？胡椒薑蛋浸魚肚啊，未聽過。臘味粉絲煲、台山菜花炒臘味，同埋柳文椒酸菜炒土豬肉、金蒜銀魚蒸勝瓜，同埋煲林川菜，同埋仲有一個黑魚片添。咁就係咁啦。哦，不含茶水嘅，即係茶位另外要收錢。咁我明啦。咁其實都冇所謂嘅嚇。咁啊早茶都仲有80蚊。有咁多揀，我唔慢慢讀啦，因為即係其實都睇唔到啲字啦，開始。又或者6人餐，咁咪有咁多嘢食咯。可以啊嚇。你睇下食乜嘢？雙人餐。都係雙人餐多。雙人餐。芳村性價比高，呢袋芒果先頭買，我唔係而家要食啊，5蚊6，勁啊！如果團購餐咁當然仲有單點嘅啦，冇理由冇單點嘅。呢啲係單點，譬如話燒鵝88，乳鴿58，哇唔平喎！豉油雞88，同埋呢個太陽叉燒明路蜜燒太陽叉燒，咁佢中間應該係塞個鹹蛋黃入去咯，我估啊，仲有燒肉，佢哋啲燒肉都唔錯喎。哇！多嘢食嘅，同埋幾好啊！呢一樣就係可以咁樣寫住，哦呢個就係
脆鍋巴陳皮肉，係咁樣樣嘅。個咧就係阿大表姐香港嘅我哋自己屋企嘅谷裏邊咧發嚟嘅01嘅新聞啊！大家要戴翻口罩啊！真係啊，你睇唔係講笑喎。不過咧天氣開始熱就其實就會有減緩啲嘅嚇。全國新冠疫情抬頭，南方陽性率較北方高喎頂。廣東4月錄23000宗啊！呢啲係有記錄啫喎。你睇港聞啊，話有2位先生啊，病患嚟喺醫院咧，咁檢驗又測出有輕微嘅陽性反應。當時都仲話會唔會係啲試劑感染嗰陣時咩？冇理由啦！當時啊，大概1個月前到啦。而家睇嚟又唔係喎嚇。長者一定要戴翻好口罩。講下古仔啊！呢個餐廳叫溫祈福啊。咁究竟溫祈福係何許人也？同祈福新村有冇咩聯繫咧？同祈福新村有冇咩聯繫我唔知啦。原來咧，溫祈福先生咧，1984年就已經喺掌管呢個廣州酒家㗎啦。官至董事長咁啊，08年退休啊。咁退休咧就開辦咗呢個地。84年開始，幾歲？係啊，4歲我哋嗰陣就開始負責廣州酒家，即係將廣州酒家咧帶到去一個咁樣嘅高度，但係實在不容易。因為除咗味道方面要做得好，你仲要又有服務都要跟得足噶嘛。當時仲要接待外賓嘅咧，唔係話淨係得個味就得噶啦嘛。咁佢係順德人嚟嘅，佢係順德人嚟嘅。喺屋企附近都有幾間咁，而家裝修咁靚，主要一個就其中就係婚宴啦。佢哋咧開店就好克制嘅，同埋據我所知咧，亦都唔會話引入好多資本啊咁啊，一定要開到去東北都有，就唔係嗰種嘅。係啦，好少嘅廣東。係，尤其佢係一個順德人，佢就更加會少咁樣做啦。唔係佢寧願遊客嚟到呢度俾。可能係遊客嘅嘢佢食都好過開到去外省啫，跟住佢分幾種嘅。第一個送上嚟嘅豉油雞，哇，好吸引咁喎！嗰啲豉油啊後上嘅，咁下邊有盞燈熱住嘅，咁咪好咯。咁啊第二個送上嚟係炒牛河，哇！嗰啲芝麻灑得好靚咁喎，啱啱好啊！哇，好正！我原先咧就話等佢熱少少先啊，但係老婆咧又急啊，試咗一嚿，好靚啊，好滑係嘛？皮脆，咁啊唔等啦，點下啲豉油，冇揀錯，唔係梗係啊！先頭有諗過豉油雞同咩話？碌鵝啊，梗係豉油雞啊！碌鴨啊，廣州唔食雞點得？嗱，如果怕嗰啲唔熟嘅雞咧，呢啲又好啊，有全熟嘅。豉油雞通常都係全熟嘅，個皮好爽脆喎，真係。呢個係半隻嚟㗎，團購餐裏邊，好爽脆喎皮。第二個咧就係嗰啲玫瑰露酒，即係通常我哋會叫豉油啦，要落玫瑰露酒，嗰啲豉油先香嘅。好食啊！如果大家翻到嚟芳村遊玩，又想揾間有派頭啲嘅，呢間應該唔錯。炒魚。哦，呢個係酸菜魚嚟㗎。老婆以為係炒魚，酸菜呢個係套餐裏邊嘅一份嚟嘅。咁啊炒牛河唔係㗎嚇，我繼續食。雞啊！嗱，試下呢嚿啊嚇，都好喎，唔會好鹹，唔會好鹹。講明咩啊？呢個火候控制得好，同埋雞種都唔差，啲骨都夠硬。好食啊！隻雞，尤其咧經過嗰啲下邊啲豉油啊，或者叫玫瑰露酒浸過之後啊，似洋生雞種，開始微微發熱啦。因為呢啲豉油雞整得唔靚嗰啲啊，嗰啲皮即係啲雞種唔靚啊，哇，好鬼差嘅。老婆嘅意思係咩咧？豉油雞嗰個皮啊係好容易收縮㗎，最講究就係有幾種做法啊，或者攞個鑊去煎一煎佢咯。喺邊度食過好食啊？香群豉油雞係香群豉油雞，都話半隻香群都係半隻嘅啫，不過就香群就88啦收。唔係啊，68。廿幾蚊咁個仔都要咧，又係雞係咪？我如果香港地買雞100-7蚊港紙，成日記住生活雞，
800-700蚊一隻，嗱呢個50蚊一隻，3倍啱啱。同埋問個人啊，8-7蚊算平㗎啦。呢個係越食越有味啊！嗰啲玫瑰露酒浸過之後，冇生落，因為嗰啲玫瑰露酒啊，即係豉油啦嚇，下邊係有盞燈熱住嘅，即係我唔敢講話係咪佢哋阿溫先生諗出嚟呢個做法啦，但係確實咧，用個缽嚟熱住嘅雞呢種做法係好大膽嘅，因為不定受熱咁個雞會變老，係要好大膽先夠膽咁做。同埋咧，我估㗎咋，因為始終可能接待啲外賓啦，我唔知係咪啊。你俾隻雞滴住血，佢喺外賓嚇到佢走啊！外省都頂唔順啦，可能有呢啲原因咧。因為通常呢啲大啲嘅餐廳咧，都係做全熟嘅。你咪話咁啊？又食得落。雞好滿意，接落嚟試下呢個炒牛河。牛肉應該係用牛柳，啲粉碎啲喎。炒牛河又係考驗一個廚房嘅工價嘅菜式嚟嘅。有鑊氣，即係嗰種好似煎過啲粉嗰種鑊氣咧，嗰種感覺嘅，嗰種香味。都仲幾勁添喎，即係好似燒焦嗰種感覺喺後邊。試下呢度，都大件，亦都唔係話落好多味粉啦去醃嗰種嘅，合理啊，係啊，同埋唔好油膩呢點我中意，唔好太鹹。嚟到呢個酸菜魚，佢寫明係用黑魚嘅，食咗呢啲咪有胃口咯。佢又唔算太辣喎，佢而家睇知我哋啲廣東人都係唔食得，所以係啊，唔會太油，即係少量油梗係要有啦。但係真係睇見上邊啊，唔會係一層油嗰種。呢啲係粵菜廚師做嘅。夏天食啲呢啲好，都唔錯。嗰啲酸菜魚嘅香味都有嘅，即係佢攞啲油咧撞落去嗰一下，佢嗰啲味道啊，酸酸辣辣，酸菜都處理得幾好，爽脆。老闆係順德人啊，咪啲菜都幾清淡，即係食到食物嘅原味。炒牛河都係唔會話係啊，唔使配白飯。呢啲平時我哋都係要白飯先至食得落嘅，幾好啊，真係。同埋服務好。即係又換骨碟咯，即係嗱，譬如呢餐咁樣，我諗150蚊，即係另外加嗰啲餸50蚊，應該差唔多可以解決到。星期6日先加咗。咁啊，即係150蚊咯，我當你嚇120-130到啦，就咁多餸，2-3個人嚟咁都可以啦。因為佢而家係有嗰啲套餐嘅。競爭好激烈啊！已經冇咗一間嘅。係啊，對面咯。冇咗對面嗰間盛苑咯，盛苑執鬼咗。最滿意都係個豉油雞啊！唔好俾佢整。哇！滴緊豉油啊！呢嚿好味啊！呢嚿好冇味。嗱，下邊有加魚咧，佢個皮都係爽脆嘅。啲老婆好滿意個炒牛河。有啲燒烤味。嗰啲燒焦咗嘅味道。你要食到有燒烤味嘅炒牛河先夠好。係啦。又唔可以油喎，最怕油。最終埋單咧就係呢個數咯。咁啊99蚊，其實我係俾95嘅咋嚇。咁即係減翻5蚊咯。咁啊156蚊，因為呢個係美團減嘅，就唔係人哋餐廳減嘅。嗰5蚊係超正超正。
附近算係比較好啊，味道都唔錯，坐得又舒服。性價比啊！你要點套餐啊？性價比個公司。係，梗係套餐性價比高啊。單品咧就單品唔算好平。咩嘢？相比起周邊，梗係團購餐抵啦，因為芳村始終都係平價啲、抵食啲嘅呢個路線咯。係啊，但係佢就屬於都好食啊。味道都唔錯，個雞我好滿意。豉油雞好滿意。同埋嗰個炒牛，佢又好滿意嘅炒牛河。好食啊！炒牛河，有嗰種叫咩燒烤味。燒香味。嗱，地鐵啊夠方便啊！接落嚟咧，我哋坐地鐵翻屋企啦。喺前邊坐翻去中山8咪得咯，係嘛？係啊，好方便啊！嗱，即係經過就冇理由唔講樓價嘅。芳村咧係我哋如果一定要喺廣州置業啊，而家未有咁嘅能力啦。但係如果會嘅話咧，就係會係揀芳村㗎啦。係啊，好似呢一堆咁，呢個叫花地城，就係先頭我哋餵貓咪嗰度咧，咁啊樓下又有 Walmart 啦，隔離有中市市場啦，大家估下幾錢？係咯，就係呢個價錢啦。其實都合理嘅，而家37,600蚊，咁咧就譬如好似呢啲咁樣樣啦。即係你食完飯300幾萬，340萬，最貴去到400萬咯。咁啊幾好啊，478萬。咁啊呢啲咧，如果有坐向好咧，喺屋企係可以睇到放煙花嘅。係啊。上次我哋睇煙花都喺嗰度行前少少啫嘛。煙花就1年1次啫，即係你食完飯啊，各種啊，咁你可以行下。可以嗱喺鏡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咧，就係江邊嚟㗎啦，或者嗰邊都得，好方便啊市場。食飯嗰陣先落嚟買餸都仲夠膽啊！係啦。咁啊唔食飯咁你又可以落嚟下邊餐廳食又得。停車又平啲咧。停車又平咧呢度。係啊，度停車性價比係好高㗎啦，又有貓玩啦，你隻貓怕醜啊！匿喺隻車底嗰隻貓。度停車平嘅，附近嗰啲咧500蚊子母車位都有啊。喺900更正下900。黃大仙嗰度。係行前邊轉左啫嘛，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咁我相信呢啲都，我諗都唔會貴，600-700咯，我估。2000幾咋？即係最初啱啱放售嘅時候。即係我哋公司嘅同事就買咗呢度，幾抵啊！2000蚊，賣咗西華路嗰間舊屋，搬嚟呢度住係嘛？哇！佢唔係，佢住喺華龍。華龍啊！華工啊遠啲啊。華工啊！咁啊喺大同路翻工，咁梗係呢度近好多啦。係啦，反正因為有地鐵1號線啊嘛，咁啊翻工比較方便，咁啊買咗呢度。華龍幾時先至有地鐵啊？而家咯。咁咪呢條地鐵幾耐啊？呢啲係第一條嚟噶嘛，係啊。係啊，所以佢就係買咗嚟芳村呢度咯，咪就冇住喺華龍嗰度華工啊。咁啊差少少有個加油站咯，其實都冇乜問題嘅，唔會話有泄漏啊各種。咁你加下油又方便嘅啫。對面咧仲有充電站，我哋以前好中意喺呢度充電嘅。嗰陣啲充電位唔多嘅時候咧，油價咧呢排係平咗好多喎。大家睇下上面嗰個仲係未打折嘅，7蚊1毫2啊！早排貴到差唔多見8蚊咁滯啊！最平嗰款叫92號，大多數人都加92嘅。呢排平咗好多啊，因為嗰個油價降啊，712打埋折，我諗唔使7蚊啦。會居住到好擁擠嗰種感覺，冇嘅。呢度油價幾錢咧？哇，900嗰個啊，900係貴啲啊，1.2蚊，都冇打折喎。我記得有嘅呢度。我哋去溫祈福食啊，如果冇去溫祈福咧，亦都可以考慮呢度啫。其實就係上邊廣州農商銀行上邊嗰個翠城酒家都可以嘅。地鐵站咧就喺前邊啊，正前方咁啊落去地鐵站，非常方便。之前咧我都做咗一集影片啊，就唔係我講嘅嚇，係聯合國講嘅亞洲最宜居城市，唔係第一，係第幾啊？廣州係排第一啦，排第一啊？唔係啊，呢個係佢根據聯合國講㗎嘛，根據氣候、氣候、醫療、教育同埋物價指數呢一點好緊要。即係佢唔係亂鬼唔停㗎嘛，有根有據咁停啊嘛。
咁樣評出嚟㗎嘛。冇錯啦，譬如深圳咁，物價指數一定唔夠廣州低啦，係咪？咁你深圳教育應該同廣州差唔多，但係醫療就冇辦法啦，就唔夠省會好啦山。都未達得到啊！係啊，嗰個水平新啊嘛佢，太新。冇即係啲醫生就係得學歷都冇能力啊嘛。咁所以咧喺廣州住有呢個好處。亞洲最宜居城市唔係講笑嘅，而且咧温暖都好緊要，因為我哋係怕熱啫。有啲人其實凍係慘過熱㗎。熱咧我有冷氣，開冷氣凍咧好凍啊！我講好極端嗰種啊嚇，你係門口出唔到㗎。同埋咧，如果係冬天啊，北方啊，到呢個時候冬天嗰陣啊，你已經要翻到屋企㗎啦，翻唔到咧就唔好翻㗎啦。我仲可以喺度燒嘢一大排。係啊，我熱到哇，熱到不得之道，我飲支汽水我都仲頂得順。係即係講兩個極端嘅熱同凍咧，其實係凍辛苦會辛苦好多，唔宜居。啊，而家呢啲賣到300幾萬㗎。係啊，我都話人哋嗰個都話300零萬，你喺廣州買你成8方，幾方便啊！到落去坐地鐵啦。呢度落去咧，仲有美食城嘅喎，地下商場直通地鐵站嘅。呢度咧係芳村個地下商場咧，冇以前咁火爆㗎啦。咁啊大概10年前到啦，呢度最火爆嘅。嗰時又旺到啊！好旺啊因為嗰時咧，你買件衫都要喺出邊。係實體鋪生意好啊嘛。生意啊嘛。依家就差啲啦。以前啊，連啲餐廳都唔俾開入嚟嘅，但係會聽見地鐵聲經過㗎咯。即係呢個音笑嘅。係呢個係最舊。喺我哋嘅路邊嚟嘅啫。嗯。嗱，中國嘅乒乓球水平高係有道理嘅嚇。你行個商場都要打下乒乓球。阿妹妹學嘢啦，以後咪奧運冠軍咯。繼續往地鐵站嗰個方向行過去咧，其實餐廳會多啲，人流都大啲嘅，有啲咩美心啊、麥當勞喺嗰邊嘅。咁上次我哋都食過呢個㗎啦，即係睇煙花嗰日啊，都幾好嘅又，性價比高啊嘛。泡菜豬肉檔25蚊一碗，又或者咖喱飯20幾蚊，鰻魚飯抵食嗰個喎。鰻魚飯40幾蚊啫，39都有。好過去壽司店食。嗯。嗰次我哋嘅壽司店食嗰個鰻魚唔係好夠靚。唔夠呢度靚做。係啦，上次食嗰個鰻魚切到薄。呢個夠肥。有呢啲辣麵啊，單人最好啊！即係一個人咁樣要解決一個晚餐，尤其啦，又係嗰句啦，夏天啦嚇，哇，仲要免費送飲品添，食滿30蚊。